其實嗰度冇描寫到佢見到天主實在係咩樣嘅，同埋嗰一次佢同天主講嘅時候，佢話因為咧，你記得佢點解要再上去咧？就係因為佢打爛咗第一塊石板啊，係咪要再做過啊？天主話我而家再俾我哋，但係佢就曾經問埋天主咁啊，你可唔可以順便俾我睇你個樣啊？天主話我個樣你唔睇得噶，不過好啦，如果你真係要睇嘅話，聽日我會喺你面前經過。我過咗之後，你可以望下我背脊，好有象徵嘅説話如果你直接望我，你會死嘅所以你等我過咗之後，我會出聲話我過咗啦，咁你嗰陣時先裝出嚟睇啦咁樣你睇呢啲象徵嘅描寫就係咁樣。好，咁而家咧呢度繼續講咧所以佢話喺寶座上邊所以。好似出谷記咧，呢度咁樣描寫咧，都係見到咁樣嘅。佢冇見到天主，見到一片藍色啫。先知話喺張凳上面坐咗個外貌像人嘅。點解佢講天主描寫天主好似外貌像人呢？就因為創世記一早開始話做乜嘢？天主點做人噶？按照自己嘅肖像啊嘛。所以佢第一個理解就係話，天主似人咯。如果我哋似天主，即係天主都似我啦，係咪？即係有少少咁樣諗啊！佢，不過佢哋可能唔知道所講嘅似啊，唔係淨係講外貌嘅，有好多樣嘢係咪？話智慧啦，都係一個相似天主嘅地方啊嘛。好啦，咁而家佢哋咧就話一個相似人嘅喺度，就象徵呢個係天主啦。而且咧仲有話天主嘅腰間咧係有，同埋佢腰下邊都有啲火光嘅同埋先知開始描寫咧，佢話啲雲中咧旋轉嘅火咧，同埋發亮嘅金屬咧，其實係象徵天主嘅。佢嗰個純神嘅一種嘅本性，係一個超過我哋理解同埋我哋所能見到嘅嘢嚟嘅。好啦，喺呢 個咁莊嚴啊、咁神奇嘅神事裏邊咧，其實咧包含咗有六樣嘢咧，非常之密切關係嘅。第一樣就係嗰四個活物同埋佢個樣啦。第二咧就係嗰四個轆啦，同埋佢形狀啦，同埋輪網上邊好多嘅眼睛啦。第三咧就係講到。相似一個穹蒼嘅形狀，即係有好似個天仲有就係一個碧玉嘅寶座，即係藍色嘅碧玉做成嘅寶座。同埋第五咧就係坐喺寶座上邊有一個好光嘅形象，好似人嘅。最後咧就係佢周圍仲有咩咧？仲有啲霓虹即係嗰啲乜嘢咧？即係好似我正話嚟嘅時候咧，啱先日落啊，睇見好靚嗰種。啲紅色啊，咁樣啊，嗰啲天嘅顏色啊，呢啲意象咧，可以就係話，佢哋叫佢做咧天主光榮嘅神奇嘅轎車叫有咁嘅描寫，猶太人嘅傳統係咁樣叫嘅，或者有啲人叫佢做格魯賓嘅車因為佢話嗰四個活物係格魯賓啊嘛，咁而且佢有轆噶嘛，所以而家天主坐喺上面，咪好似坐緊架車咯，所以佢通常係咁樣叫嘅，佢話質，譬如好似德訓篇咧。呢本嘅智慧嘅文學咧，佢反省翻厄扎克爾嘅經驗嘅時候咧，曾經講過句咁嘅説話，佢話厄扎克爾看見上主在格魯賓的車上顯示給他的輝煌異象，所以佢哋當時嘅猶太人嘅理解咧，呢一段咧就好似天主坐住架車落嚟，而呢架車咧有格魯賓咧就乘住嘅，有啲咁嘅理解嘅。但係就因為咧呢啲描寫咧係咁難理解，所以咧，厄扎爾嘅弟子咧，佢過咗身之後咧，當佢哋要將啲書抄落嚟俾人哋嘅時候咧，好多時佢哋就係話為咗要幫人解釋於是佢加咗一句呢個意思即係咁樣咁樣。咁呢啲咁嘅説話咧，以前啊應該寫，今日我哋會寫喺咩啊註腳啊嘛。佢哋當時係寫喺文裏邊嘅，我哋叫做插註啦，叫做插咗入去。內文嘅一個注釋，所以有時睇落嚟嘅時候咧，你覺得好似格格不入，點解突然間有一句入咗嚟，點解又繼續落去所以呢啲就係成本書出現咗咁樣嘅情況啦咁我哋咧，所以其實睇嘅時候有時都唔係咁容易理解嘅。不過我哋唔係想咧幫大家去逐個字去研究究竟佢點樣解釋有啲咩嘅點講喺文字上喺呢個釋經上面嘅意思。不過我哋更加想睇啊，佢想俾我哋一啲咩嘅信息？呢個係重要
首先咧，我哋知道天主係靠住一個神事俾佢嘅。啊，我哋已經正話解釋過咧，咩叫神事啦？其實天主咧做我哋人嘅時候，都俾我哋有好多嘅官能嘅。咩官能咧？譬如我哋有思想啦，我哋有視覺啦，有聽覺啦，有嗅覺啦，有味覺啦，呢啲都係官能嚟嘅。但係仲有啲咧係精神上嘅官能嘅，譬如你嘅想像、你嘅記憶，都係一種官能嚟嘅。天主咧就利用埋呢啲咧。使到先知咧能夠喺佢嘅想像裏邊見到一啲嘢，嚇，同我哋平時一個人嘅想像有啲唔同嘅。你有時你可以特登要想像到啲嘢出嚟嘅，都得嘅。但係呢個係你自己設法之做到嘅嘢。但係而家呢個咧係先知自己都唔想像得到嘅嘢嚟嘅，啊，以致佢寫出嚟都好難寫。啊，但係佢要表達出嚟，所以呢種神事咧，我哋叫做一種想像嘅神事。但是呢先知如果要用文字寫出来呢他一定要用自己的经验才寫到的。就是说用人的说话来寫。所以他要寫什么碌车碌、啊、用车碌这个也要描写。你说凳一张凳用一张凳也要描写。这些动物狮、啊、子啊牛啊这些你可以描写。但是问题就是你将它放在一起呢这个就是不同。为什么呢这些东西可以獨立咁樣嚟到睇，個個你都明嘅。但係咁樣擠埋一齊咧，發覺係好難懂嘅。而佢見到嗰刻就係一啲好難懂嘅嘢，佢就要想表達出嚟。所以盡量用人嘅説話嚟到講。所以結果咧，我哋所今日有嘅就係呢個咁嘅記載，喺第一章至到第三章。好啦，呢度咧其實係先知召叫嘅一個前奏嚟嘅，即係話咧俾佢見到天主一種威嚴啊！天主叫你之前咧。俾你知道佢係邊個，同埋咧，你會發覺後來先知咧，天主叫佢做，天主叫佢做先知嘅時候，召佢做先知後，佢冇拒絕過嘅，好得意啊！以撒意啊，佢都話：，唉，我唔得，我係不潔嘅。耶利米話：，我唔得，我後生咧就係我講嘢冇人聽嘅。但係呢個先知咧，當佢見咗天主咁嘅偉大顯現之後咧，佢咩都唔敢講，你話乜就乜啦。啊，呢個就係。他跟其他兩位先知耶利米亞和伊撒爾不同的地方但有一樣東西我們要知道的就是為什麼天主要顯現給他呢其實天主可以之前顯現給他召叫他的在耶路撒冷可以召叫他的但是為什麼在衝軍的地方召叫他呢你其他先知書你聽的那些全部都在原來的地方召叫了他的但是唯一一個在外地被召叫的先知就是厄扎克爾有什麼意思呢這個就是我們所要看的訊息其實就是說原來當時有些猶太人當他們 被衝軍離開耶路撒冷的時候他們這樣想他說我們現在離開了耶路撒冷所以我們沒有辦法再敬禮天主是不是真的這樣呢換句話說你現在是我不知道或者你是聖本都堂的教友而家我搬咗啦，以後我唔可以去同天主傾偈啦。你話可唔可以咁諗咧？你話你當然而家你只係覺得唔會啦，唔係咁啦。但係猶太人當時嘅睇法就係、是、上主以色列天主咧，就係以色列嘅天主。我喺以色列嘅地，我就可以敬禮天主。再加上因為有耶路撒冷嘅聖殿可以祭獻嘅，天主會臨在喺度。如果我離開咗耶路撒冷，無形中係咪即係我唔可以敬禮天主咧？又或者係？我離開了耶路撒冷，我就沒有需要再去敬禮天主了。或者呢，即使我想敬禮天主，天主不會在那裡。會不會是這樣呢？這個天主的顯現就是要告訴你，你離開了聖地，離開了耶路撒冷，聖殿遲些在再過十年，再過多五年都毀滅的。但是天主繼續在那裡。天主不會因為耶路撒冷不在那裡或者聖殿毀滅了他就不存在不是不單止他會存在在以色列地你現在去到衝軍地方天主都在那裡所以天主在那裡顯現給他這個很重要的一個訊息來的使到猶太人起手一個新的理解就是說其實如果是這樣天主都可以在其他地方那是不是說他都是那裡的天主呢換句話說他們再明白到不單止他是以色列人的天主是全世界的天主所以衝軍的經驗本來是很負面的
但係亦都俾咗佢一個好正面嘅理解，對於天主，再唔係好似咧以前佢諗咧，好似第啲民族嘅睇法，就係我哋嘅神喺度，我帶埋啲神像去打仗啊，我會贏啊咁樣。甚至如果打贏咗人哋咧，會攞埋人哋嘅神像俾自己啊，多個神保佑我咁樣。但係佢哋話俾佢哋聽，唔係天主咧，其實係利，因為你哋犯咗罪咧，天主而家利用外族嘅人嚟到懲罰你哋啊。表示咩？我都是他们的天主来的，我可以指使他们这样做。这个改变了很多的，改变了，就是说其实我们明白到了，无论发生什么事，其实天主都在这里。或者我已经不再在自己的原来的故乡本土了，但是天主都跟我继续在这里。天主召叫的时候告诉他，你不用怕，因为我与你同在。但是当时他在巴比伦，天主可以与他同在。所以天主都是巴比伦人的天主，所以这个渐渐他们有了一个另外一种的看法，天主是全世界的天主，不只是我们以色列人的天主。所以天主的召叫，我们现在再看看，他说开始读的时候，你会看到第二章在第一节那里，天主怎么叫他呢？他说人子站起来，我要跟你说话。天主召叫他，现在是叫他什么名字？他不是厄斯克尔，不是啊，人子站起来，我要跟你说话。天主叫他做人子这种叫法呢，在整个厄斯克尔先知书呢，你估不到出现了93次。天主从来都不叫厄斯克尔的名字，叫亲都说啊人子。哇，但这个名字好像你很熟的，是不是？是不是叫耶稣？耶稣自己叫自己，人家从来没有人叫耶稣做人子的，但耶稣叫自己做人子的。不过耶稣叫自己做人子和这里天主叫厄扎哈尔人子是不同的，原文都不同的。原文呢，天主叫他 Ben Adam， Ben Adam， Ben 就是儿子， Adam 就是人，亚当就是人，因为当时只有他，所以他就是人，叫他 Adam。好啦 ，Ben Adam 意思即係亞當之子喎，要照譯就係、是、意思即係咧人類之中嘅一個咁解，即係阿人啊，你起身嚇，即係我而家同你講緊啦咁樣。但耶穌咧稱自己做人子，其實佢係以邊個咧？係以呢個達尼爾先知書第七章裏邊，達尼爾喺個神事裏邊咧，佢見到一個。相似人子者，由天道成雲而降，去到萬古常存者面前，他是坐在寶座上。然後呢，萬古常存者呢，就將個審判權交給這個相似人子者，讓他都可以去審判。耶穌呢，當他被這個大師審問的時候，他就說，你會將來會見到人子成雲而降，你都去審判。就是講緊呢句《但以先知書》第七章嘅説話，所以嗰個咧唔單止係人子，仲係相似人子者，有個相似喺度嘅，啊，同埋佢用咗字眼都唔同嘅，佢唔叫做 Ben Adam， 佢叫做 Bar Anash， 啊，兩唔同嘅字嚟嘅，唔係 Ben， 唔係 B E N， 係 B A R， 係 Bar， 啊，呢個 Bar 嘅呢個字眼咧，其實係阿拉美文嚟嘅。我哋知道猶太人被衝軍去到巴比倫之後咧，佢哋就再唔講希伯來文，講咗當地嘅説話。當地説話係 Aramaic， 阿拉美文，好相似希伯來文嘅，有少少唔同嘅啫。譬如好似呢個字啊，兒子啊，希伯來文就係 Ben， 你聽過 Ben Hur， 賓虛啊，即係 Son of Hur， H-U-R 啊，就係呢個胡爾嘅仔咁解啊嘛。咁以前猶太人咧，佢哋冇所謂姓嘅，佢哋姓就係爸爸係邊個？我哋話達美之子係咪啊？又或者耶穌咧，被人哋稱佢做咩？你係約瑟之子耶穌啊嘛，係咪啊？即係佢嘅姓就係約瑟之子啦，呢個係佢嘅姓嚟噶啦嚇。佢個名啊叫耶穌，但係佢係約瑟之子，所以咧佢全個名可能叫做咩咧 ？Yeshua Ben Yosef Ben Yosef Ben 乜嘢 Ben 乜嘢咁叫？好啦 ，Bar。就是阿拉美文，耶穌時代咧，其實佢哋講阿拉美文嘅，係 Aramaic 嚇，就講 Bar 咁樣嘅。
好啦，即係話咧，佢係乜嘢咧 ？Anash 都係解人嘅，不過尤其是講到咩咧，人性一種軟弱嘅含義喺度，即係佢會死嘅，佢會肚餓嘅，佢會生病嘅，嚇、啊，佢會最後佢會唔再存在嘅嚇、啊，即係人性嘅軟弱嗰方面，所以 Bar Anash 嚇、啊、有呢個意思喺度嘅，有少少唔同嘅，就咁講 Ben Adam 嚇、啊，佢話。所以耶穌自己講：我是人子，同呢度係唔同。好啦，天主咧93次叫呢、這、一個阿扎克爾都用呢個名 Ben Adam 啊，我係同你講嘢，你起身啦。即係話咧，天主咧今次特別講到呢、這個阿扎克爾咧，又係從佢個人性嘅角度嚟到叫佢啊。同埋點解咁樣講？因為天主係用佢嘅光榮顯現啊嘛，而人咧。不是天主，人面對天主的光榮是受不住的，在上主光榮顯現的奇象面前，人是表現得沒辦法招架的，只能夠什麼呢？就好像這裡所描寫，他說我於是就苦伏在地，是不是伏在地面，不敢見天主，所以天主先叫他做什麼？你起身，我要跟你聊天，我要跟你說話，你要起身，你要望著這邊、他說先知於是感受到有一種神力進入我內，使我站起來，也聽見他同我講話，所以天主如果唔係用佢嘅神力嚟到支持咧，其實人咧呢一刻已經驚到會死嘅，啊唔可能起身嘅。但係天主俾力量佢，佢話有一種神力進入我內。天主接二連三咁樣對先知話：人子啊，而家我派遣你去到以色列子民嗰度，要佢去宣講。天主召叫。伊撒爾亞咧就冇即刻去嘅，佢即刻答乜嘢？佢話：係、哎、我喺度，即係但係其實天主咧冇直接話啊，伊撒爾亞你去做乜嘢？嗱呢度天主話：人子我派你去啊嘛。但係天主叫伊撒爾亞時候咧，天主好婉轉咁講嘅，佢話咩嘢咧？佢哎呀，我究竟派邊個去好咧？咁樣嚇，但係其實當時冇第二個人喺度，得伊撒爾亞喺度啊。伊撒爾亞於是咧正好驚咁震震地舉手。你叫我啦，因為剩得佢喺度，但天主咧都冇直接叫佢話你去，而係話，哎，究竟我調派邊個好咧咁？但呢度唔係啊，天主直對阿扎爾話：人子你去，直接講明叫佢去。佢咧完全咧係唔敢話俾天主聽，我唔去啊，或者我驚唔能夠講啊。佢完全都已經係貼服曬嘅，或者當天主召叫耶利米亞時候咧，你記得耶利米亞講乜嘢咧？哎呀，我主上主，你看我还太年轻，不会说话。嗱，好多次天主叫我哋有啲使命俾我哋做啦，啊，可能佢个叫法系透过我哋堂区里边嘅啲兄弟姊妹啊，或者系嗰个本堂神父啦，都唔定啦吓，叫你有啲嘢想你帮手要去做啦，又系唔得噶，我唔识讲噶吓，我呢样唔得噶，嗰样唔得噶，冇样嘢得噶喎，喺人哋面前你可以好叻嘅，但系嗰刻你咩都唔得嘅吓。但是你看看最後怎樣呢？最後耶利米亞都要被逼都要接受，為什麼？因為天主說是我會跟你同在，是我會將說話放在你口，你不用想說什麼，到時自然有說話放在你口，你會說的。所以呢、叫耶利米亞開始做的時候都挺開心的，做天主的先知，不過做一下覺得很辛苦，為什麼呢？別人不肯聽他說的，天主要他說的話別人不喜歡聽的，所以最後呢他覺得呢、都是我不想做了，所以他跟天主攤牌了，我辭職了。他甚至抱怨天主說：上主，你引誘了我，是你引我做的。不過他最後都承認說什麼呢？他說是我讓自己受了你的引誘，你實在比我強，你戰勝了。這個人跟天主的關係就是這樣。有時候天主呢即係叫我哋做一啲嘢咧，開頭我哋都好樂意做，做做下你唔想做啦。咁天主咧點樣對耶利米亞咧？天主冇話到耶利米亞好心你啦，唔該你啦，唔係啊。天主話耶利米亞，你如果仲想翻嚟幫我做啊，我就俾你啦。佢冇話哀佢翻嚟做嘅。啊，呢、這個天主就係咁樣。點解咧？因為其實天主咧，佢得勝咗佢。即是说天主的能力，天主的神力得胜了他，他说你比我强，最后人要承认天主比我强，他得胜了我，我不能够不听他的话去做。但是我们知道他之所以能够成功去做，就是因为天主给了他力量。
亞撒克耳咧面對天主嘅派遣咧，佢就俯首貼耳嘅，完全接受，從來冇提過半點嘅異議。點解咧？有人話可能呢個先知咧就係由細到大都慣咗好乖啊，即係屋企教得佢好好啦嚇。又或者可能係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見到天主呢一次顯現咧，實在太過震驚，實在太過威脅到佢啦嚇，以致佢咧覺得係冇辦法，你唔可以唔接受，因為呢個天主實在係好偉大嘅。所以天主光榮嘅顯現咧，係使到人咧無辦法嚟到去招架，於是咧人咧表達出佢嘅軟弱嘅一面啦，就係、是、完全要跟曬。天主三番四次提到咧，佢話你佢派佢以色列民嗰度，派佢去邊度啊？佢話派你去嗰啲反抗我嘅嗰啲叛逆嘅人民嗰度，佢哋同埋佢哋嘅祖先直到今日仍然係背叛我，而且佢哋係厚顏無恥、心腸橫硬，佢哋係叛逆嘅家族。所以天主嗰啲説話係好嚴厲嘅，唔好忘記呢啲係天主嘅選民嚟嘅。老實講，有陣時候如果我哋睇翻近代歷史裏邊咧，你都知道猶太人曾經亦都控告過基督徒，話我哋咧係有反猶太主義，係咪啊？即係逢聽猶太人，我哋就唔中意啊，因為咧可能因為係佢殺死咗耶穌啊，咁好似當我哋冇份咁啦。啊，其實耶穌都為我哋嘅罪而死嘅，唔係只係為佢哋啊。但是他們說不是的，他們自己說的，他的血歸在我們和我們子孫身上，所以抵他們死的了。有些基督徒真的這樣想的，所以結果會發展到怎樣呢？我們知道第二次世界大戰發生了什麼事，是不是納粹的他們的看法就是說他們要消滅了這個民族，猶太民族，他們是很多人憎他們，我們要消滅他們。這種可能都有基督徒的成分在這裡，就是有些基督徒誤解了，誤解了。其實在這裡你會發覺什麼呢？就是其實基督徒即使有時候我們都會跟猶太人吵架的，這個都無可否認都有的，但是鬧得他們最強的是誰？就是先知。你自己看看天主用藉著先知的口對他們說的說話是說得更厲害，就是因為實際上在歷史上天主的選民呢，雖然天主選了他們，想著應該將救恩給他們先的，偏偏他們拒絕。所以天主真的用先知來到去責備他們。其實如果天主是不愛他們，天主就不會派先知，就是因為天主很愛他們，所以天主才叫先知去罵他們。我們想回我們自己都是，我們的子女或者我們自己做子女的時候，我們被父母罵的時候，如果他們不是真的愛我們，他們不會罵，使不那麼浪費。天主對選民就是這樣，所以他們用很多先知呢，甚至說到很嚴厲的說話來到罵他們。所以這個人民呢是天主呢選的，但同時他們也說他們是一個叛逆的家族，他們直到今天都背叛我，正如他們和他們祖先一樣，他們厚顏無恥、心腸橫硬。嗱，呢説話唔係我哋講嘅，係先知講嘅，係天主口中講嘅。天主藉住先知對佢哋講嘅。當然，當我哋聽翻呢啲説話嘅時候咧，我哋其實要諗翻，其實我哋都係一樣，我哋都係新約嘅天主選民。天主都藉住古代嘅先知同我哋講翻同樣嘅説話，所以我哋唔應該咧，就係話即係將即係啲説話全部放曬喺佢哋身上。同時咧，亦都唔關現代嘅猶太人事咧，肯定係咪？但係其實係關我哋全部人類嘅事。我哋嘅罪過咧，係我哋使到耶穌死嘅緣故。我哋當時都有份叫，正如我哋喺聖週嘅時候，我哋有份讀釘死他，釘死他，我哋有份。啊，我哋唔可以將呢個罪名全部歸喺當時嘅猶太人身上。歷史上面發生是這樣，但我們知道耶穌是為了所有的人而死的。面對這個這樣的人民，先知怎樣怎算好呢？天主和先知詳細地講了這個使命的內容和方法，這個也是一切先知被召叫的時候一個縮影來的。第一就是先知他是天主的代言人，所以他要講的說話不是他要講，不是他自己發明出來的，是天主放在他口中，所以他要講的嘢唔係佢自己説話，而係天主嘅説話。
其次就是先知要将天主的说话自己听了先，然后存在自己心中。他们要听了先，不单止听了，还要去实践先，后来他才可以去宣讲。现在我们会再发挥这一点。第三点就是先知呢，他不要怕，他要面对这些人，这些人不喜欢听的，但他都要去讲，因为天主要他讲的。所以 这三点呢可以说是对所有的先知呢都是一样，就是说第一，他们是天主的代言人，他们要记住。第二就是他们要听了天主的话，自己听了先，自己明白，自己实践之后呢，也都存在他心中，之后他才可以向人讲的。第三就是他们不应该怕，即使人家不喜欢听，因为既然是天主要他做的事，他应该去讲。我们知道呢，先知的意思是先知，譬如我们今次的主题，记不记得我们讲什么大题目？先知，天主的代言人嘛。所以其实他们是代天主讲说话，所以英文这个字 prophet 是，当然这个字是来自希腊文的翻译， pro 就是在前面，好像我现在站在你前面。 prophetess 是讲说话， prophetess 在人家面前讲说话，就是要代表一个人的，而是去到人家面前来讲出来，他是一个代言人来的。所以先知是一个代言人，他们替天主讲说话。所以天主叫先知，他说起来，你去到充军者，你的百姓子民那里，向他们宣讲，对他们说，怎样说？第一句怎么说的？吾主上主这样说。不是说，即刻意现在对你们说，他一开口就说，是现在是天主对你们说。所以更加给他们知道，他们所说的是天主的说话来的。所以最后天主都告诉先知听，其实他们不是不听你，他们是不听我的。以色列家族却不肯听你，原来他们不肯听我，天主的说话。很多次先知他要记住这件事。既然先知所说的说话是来自天主的，他所说的说话是天主的说话，所以他耐不中就要提醒人，现在不是我说的事，是天主说的。所以他加上这一句，他说吾主上主这样说，这样开始的，是不是？在其他先知书里面呢，其实都有用的，譬如阿摩斯啊、耶利米啊、伊撒意啊，他们加埋晒呢，都是不够二十次用过这句这样的说话。但是厄扎克尔呢，他用了120次。他一开始讲说话就是说吾主上主这样说，这样提醒他们。我想有時有些怎麼說譬如神父講道理，有時是不是可能怕你們聽聽下會睡了覺，可能他會提醒你，喂，現在是天主講說話，哇，你這一陣很害怕，你醒了，是不是？所以這個就是先知要做的事。他們很多時候跟人民講的時候，他們提醒他是天主講的，有時候不是額頭的時候講，是講到尾才講的，講到尾就不是這樣說的，就會說什麼呢？吾主上主的斷語。而且有時候不是去到尾才說，中間已經說了。因為你聽一篇這麼長的說話，聽聽下你說是我講的，於是我說喂不是我講的，天主講的，不要睡了你，即是這樣，好像提醒的。所以說上主，吾主上主斷語，完了又繼續說。正話我們讀一篇，我們做聖言仲讀一篇，是來自誰啊？耶利米亞第幾章啊？31章，是不是？由31節至到34節，是不是？得4節，講了幾多次上主的斷語啊？講了3次，有冇發覺啊？即係幾時一個好重要嘅宣佈咧？先知唔怕煩嘅，講講下佢就話上主的斷語，之後佢又繼續講，講冇幾耐就話上主的斷語。這個就係佢嘅特色。所以先知咧好多時係咁樣嘅，你會發覺。所以你第時你聽讀經原讀嘅時候，你唔好覺得佢悶啊。天主真係照先知咁樣講嘅，提醒我哋其實係佢講緊嘢啊，上主嘅斷語啊。所以佢呢種咁嘅講法咧，這個厄扎克爾用咗咧81次嘅啊。第二啲先知有啲仲多嘢啦，咪啊用咗咧161次，嘢啦咪啊。不過人呢個厄扎克爾中意係放喺前邊嘅。吾主上主這樣說用了120次，你記住啊。所以這些就是象徵這些先知呢，他們時時記得自己說的話是天主的說話，
所以我哋都应该从呢个角度咧，佢哋去听呢啲嘅说话。先知既然系咧向佢哋宣讲啊，我所要说嘅话啊，即系先知知道呢个唔系我讲嘅，而系我应该讲嘅啊，系天主叫我讲嘅说话。所以调翻转嚟讲，如果天主冇讲嘢咧，咁点啊？咁你应该冇嘢讲咯。所以既然佢系天主代言人咧，所以如果天主冇叫佢讲嘢，佢应该唔讲嘢。啊，呢个又系特征。所以唔好净系睇佢讲嘢嗰刻，亦都睇佢唔讲嘢嗰刻。厄扎克尔就系咁样。佢试过有一段时间咧，天主话：厄扎克尔，你翻屋企唔好出声。啲人咧已经听紧佢之前讲紧耶路撒冷要会毁灭啊等等，讲好多嘢，叫佢哋悔改，突然间唔出声，佢好奇怪。而谂下点解？唔系讲嘢，厄扎克尔啊，厄扎克尔点解你唔出声？点解唔讲嘢？咁佢后来最后都出声嘅话，天主都冇叫我讲，我讲咩？啊，呢个又好特别，好特别。所以如果系真正嘅先知咧，佢真系净系讲天主要佢讲嘅嘢。有阵时我哋自己谂翻咧。好多時候我哋，譬如你係舞蹈班嘅導師又好，可能你講嘅有啲嘢，發覺嗰啲嘢係即係我嘅説話嚟嘅啫，都唔係真係天主説話嚟嘅，收翻佢咯，啊慳啲啦嚇，唔好講嗰啲嘢嚇。有時有啲嘢我哋唔講係更加好嘅，天主冇叫我講，我點解要講啊？呢個就係先知嘅睇法。最後點樣睇得出佢哋係天主代言人呢？在这个厄扎克尔有一个 很特别的记载，我想你大家都会去一起读的，就是先知呢他之所以能够很有效地传播天主的说话呢，因为他不是仅仅在一个 传话的人，而且他不是一个录音机，就是说你录了之后播出来，他不是一个这样的。为什么？因为他是要是第一个要切身体验天主讲说话的人。因为天主不单止是要他听自己讲说话，他说人子，我向你说的一切话，你要听到耳中，存在心里。他不是说叫你听了耳朵就讲出来了，不是的，你要入了这个心，要存在心里面的。所以先知是第一个要听完之后要去理解，要去实践，还有要存在心里面的。就正如圣母玛利亚，记不记得他很多东西他都不明白的，他会怎样默存心中，这个就是先知和我们应该做的。其实很多很多说话呢，都是我们应该 要成为了我们自己的。所以天主要求先知这样，有更加还有更加呢就 深刻的描写的，就是以下这一段我都想你一起读的。人子，你要听我向你讲的话，我观望时，看有一只手向我伸来，手上有一卷书，他把那书卷在我面前展开，内外都写着字，写的是哀伤、悲叹和灾祸。他向我说：人子，将给你吞下你吞下的这卷书，然后去向以色列子民宣讲。我遂张开口，他便使我吞下那书，并向我说：人子，要吞到肚子里，要把我给你的这卷书充满你的五内。我遂吃了，吞言语物。然后他向我说：人子，起来，往以色列家族那里去，向他们宣讲我的话。这个描写是不是很生动？天主怕他什么呢？吃本书就是一个口算了，还要说不要只是口，还要吞落肚。他讲他有没有留意到这句？所以不是只是你嘴嚼了他，很甜啊，很好味啊。阿扎克尔就没有告诉我们他吞了肚之后有什么感觉。如果你看看有一个先知，新约的先知，这个就是约望。他呢也都有同样的记载，他说也都见到呢有个天使给本书他，叫他吞，叫他吃，吃完之后叫他吞落肚。所以他在口里面嚼的时候，就好像厄扎克尔一样，是甘甜如蜜。
但佢話當佢吞咗落肚之後咧，喺裏邊變咗苦味啊！你有冇試過食咗有陣時係未出翻嚟啊？佢話喺個肚出翻嚟嗰個係苦嘅，有咩意思啊？天主説話食落去好甜，去聽天主嘅説話，去聽聖經有時好開心嘅嚇，我都好中意去聽，聽啫喎。但如果叫你做咧，係苦嘅，叫你做係苦。真苦八端是很好聽的，要做完是苦的、啊、所以天主要先知第一個就是你不單止要聽了我的說話，你還要是消化了，你要去實踐之後你才去宣講。所以為什麼他宣講有力呢？就是因為他自己實踐了、啊、這個、啊、值得我們呢 去理解的、嗯、好，這個就是、我叫你試試看看默示錄裡面呢，這個約望有同樣類似的描寫，你聽下有什麼說法。他說我聽見那從天上來的聲音又對我說道，一起你去從那踏著海和踏著地的天使手中取過那卷展開的小書來，我便往那位天使跟前去，請他給我那卷小書。他就對我說，你拿去吞下它吧，它必使你的肚子發苦，但在你的口裡卻甘甜如蜜。我就從天使手中接過那卷小書來，吞下它，果然它在我嘴裡甘甜如蜜，但我一吃下去，我的肚子就苦起來了。隨後有聲音對我說，關於諸民族、諸邦國、諸預議人民和諸君王，你應再講預言。約望咧都被天使叫佢講呢啲天主嘅説話，但係要先知做咩？要佢食咗，仲要落咗個肚，係咪？所以呢個描寫咧就非常之逼真嘅。同埋咧，我哋知道佢要向邊啲人講咧？嗰啲人咧未必係真係中意聽佢講嘅。啊，其實呢個經驗咧，我諗大家都會有嘅。啊，我哋將好嘅嘢、應該講嘅嘢要講出嚟，唔係個個人都中意聽。但如果你是一個先知，你有本分要講，即使那個人不喜歡聽，但你起碼你講了。天主對先知說，我叫你講的東西你要講，如果你不講，後來的人如果他因為你沒有講，他沒有預備，他沒有警覺，沒有去悔改，因此他失落了，你都要受罰。所以要講是要講，即使不喜歡聽的人你都要向他講。好了，這一點也 是值得我們點講咧？係注意嘅一個特點嚟嘅。好啊，我咧就想大家咧就注意到最後嘅少少嘅嘢啦。就係、是、呢段説話為我哋有咩意思咧？正話佢所睇到嘅呢啲咁嘅歧視啊，嘅異象啊。嗱，我哋而家我要你大家咧繼續睇落去啦，呢度啊，就係、是、你睇呢幅圖畫，好得意嘅，嗯。有些人設法子去解釋究竟即刻爾所見到的有什麼意思呢，這樣 我分三個層次來講。首先我們看看sorry 要忍耐一下你們首先看看猶太人怎麼看，先他覺得這個先知有一種很特別的經驗，一個神秘經驗，就是他跟天主有一個交往，是很神秘的。這種經驗呢，通常人有了之後呢，即使他想跟別人表達呢，很多時候找不到適合的字眼來說，就是寫到好像一大堆你剛才都聽不懂的東西了、但是就是天主很多時候呢，就是藉著這些情況跟先知有個這麼深的交往，他們稱這個做一個、神秘的經驗，甚至他叫這個呢做天主的這個座駕、叫他，為什麼？因為好像一輛車，記不記得有轆有凳這樣、同埋後來咧，亦都有啲人咧就專門去研究啦。佢話我都想有呢種嘅神事，有啲猶太人啊，有啲人啊，佢於是佢要研究點樣去鍛鍊自己，可以使到自己能夠去到呢個階段可以見到啊。咁其實這個呢個咧就過分咗，點解咧？因為其實天主要嘅唔係我哋都有呢個經驗啊。其實呢個只不過係先知要話俾我哋聽，佢曾經有過呢個同天主交往嘅經驗。天主是那麼神聖的，人是沒辦法承受的，就是那麼多而已，不是說我因此我要達到好像他一樣的經驗。所以有些人甚至是走火入魔的去練
去練功啊，使到自己能夠咧都可以有咁嘅經驗。所以這個呢個咧唔係我哋所需要嘅。我哋知道後來猶太人有一批咧，佢哋叫做咧卡布拉，有啲叫做卡布拉。佢專門研究咧，甚至研究埋聖經裏邊所有嘅嘢嘅數字啊，又點解啊？點樣嗰個形狀係點解啊？等等，佢專門鑽牛角尖啊，去睇下呢啲説話有啲乜嘢意義啊？咁呢個唔係天主咧，其實唔係佢想我哋所要有嘅。但係喺基督徒嘅傳統又點樣咧？基督徒傳統話俾我哋聽咧。譬如有些教父，我只講其中一個，他叫做 Macarius， 他是埃及的一個教父，是公元第五世紀的人。他說先知是以人間的語言來描寫他曾經見到天主光明的神事，當中是充滿了超越人思想的奧秘。先知在出神的狀態之中所見到是實在的東西，只不過他是代表同埋暗示住一啲隱密嘅神性嘅奧妙事理，就係從呢個世世代代以來咧，都係隱藏嘅奧秘。但不過喺呢個最末嘅時期咧，即係當耶穌基督來臨嘅時候咧，完全都顯露曬出嚟啦。先知所睇到嘅係人靈嘅奧秘，佢而家描寫就話，其實呢個所描寫係人靈魂嘅奧秘嘅。佢要供應主嘅來臨，並要成為佢光明嘅預兆。就係嗰張凳係我哋自己嚟嘅，係我嘅靈魂嚟嘅。因為那堪當分沾聖神之光，而成為他寶座同埋居所嘅靈魂咧。當我哋領咗洗之後，我哋聖神嘅宮殿，記唔記得呢個講法？天喺我哋嗰度居住，佢披上咗聖神嗰個不可言喻嘅光輝，成為咗全然光明嘅面貌同埋眼睛。佢繼續話：嗰個承托住天主座駕嘅四個玩物咧。是靈魂的四個主要的特徵來的，其實就好像鷹統領飛禽，獅子統領猛獸，牛統領家畜，而人是萬物之靈。所以呢，靈魂也都是較比較其他事物更有更大的能力。他說我所指的是人靈的，即是什麼呢？哪四樣東西呢？他的意志、他的良知、他的思想，以及最大的這個力量就是愛、愛的能力。所以這個教父咧，從呢個角度去理解，正話呢一段説話，究竟為我哋有咩意思呢？即係話其實佢所描寫嘅天主係寓居喺我哋之內，我哋係嗰張凳啊，天主嚟到我哋嗰度居住，所以我哋應該預備好啊。所以我哋無論喺意志上咧，係我哋嘅良知咧，我哋思想咧，尤其是我哋嘅愛嗰度咧，係準備咗嚟到俾天主啦。呢一個咧係其中一種解釋，但係我就中意另外一個教父嘅解釋，呢個係額我略教宗嘅解釋。這幅圖畫呢，而家你見到的這幅圖畫呢，其實是將這個雅略教宗他所見到的東西想講出來給大家聽，是什麼一回事呢？他說你現在見到這個圖，見面一邊有見面一邊有這個先知睡覺，這個厄扎克爾，這邊有個教宗雅略教宗，他兩個都是看著同一幅東西，這個輪來的，這個輪裡面有一個小輪，看到嗎？外面有一個大輪，是不是？所以他就理解就說那個屋呢，有兩重的輪，一個套著一個。他說什麼呢？他說原來外面那個是舊約來的，裡面那個是新約來的，他們互相扣住的，即是互相解釋的。那裡面呢，會看到他放了一些人物在這裡，是不是？裡面的人物呢，是 有八個，包括有約望、有馬竇、馬爾谷、路加、伯多祿、保祿、雅各伯和猶大。一聽你知道原來這些就是有寫到新約聖經的人。外面呢有其他人，有梅瑟、有達味、有撒羅門、有伊撒爾亞、有耶勒米亞、厄扎克爾、大尼爾、厄斯德拉、米該亞、約納、厄厄爾、馬拉基亞。他沒有寫完所有先知，單放了這些先知，即是他代表了舊約比較顯著的那些信息。然後呢，你看到呢裡有一條河的，在底下這條就是那條格巴爾河了，這裡這個字寫著 Fluman Kobar 格巴爾河，所以就在這條河那裡，他兩個都好像在發夢見到一些東西，好像見到這個輪。但事實上呢，他想講出什麼呢？其實是就是你繼續看下去呢，原來呢有一個畫家呢將這個教宗所理解的就畫了出來，他弄了一個木櫃，一個很長的木櫃。這個木櫃
書面啲版咧有好多塊嘅，你見到嚇，好多塊嘅，好長嘅，有成應該全部齊曬咧，可能有成七十幾塊嘅。而家有啲已經唔見咗啦，不過留翻喺度嘅咧，我哋可以睇到係咩嚟嘅。係原來咧，你留心睇下咧，就係我做一啲例子啊。我攞第二幅中間嗰個第二幅，你想睇大啲咧，係咁嘅。你見唔見到咧？佢咧上邊有一句，下邊有一句啊。上邊嗰句咧係舊約嚟嘅，下邊一句咧係新約嚟嘅。啊，上邊一句寫住咩？看有位精女已懷孕，生子，給她起名叫阿瑪路爾。然後新約咧，看你將懷孕生子，要給她起名叫耶穌。啊，呢度就係話，其實嗰個舊約嗰句説話幾時實現啊？喺聖母領報嘅時候。所以新約咧解釋咗舊約啦，但係舊約裏其實舊約裏邊已經有咗新約，不過隱藏啫。而家出現咗啦。啊，呢個咁樣嘅描寫咧，呢個咁嘅理解，呢個教宗咁樣嘅理解咧，其實即係話俾我哋聽，新舊約都需要嘅。你要明白新約咩？你要有舊約。啊，因為新約已經隱藏咗喺舊約裏邊，先至已經預告咗噶啦。但係亦都話，如果你想明白舊約咧，好難明啊嘛。你有新約，耶穌就係嗰條鎖匙。啊！佢將所有嘢都實現曬喺佢身上，所以一就係有呢個咁嘅含義啊！所以佢將每一幅圖畫咧，佢由聖母領報開始，一路至到耶穌升天之後咧，直至到咧世界末日耶穌嘅公審判啊！咁咧你可以見到咧，陸續要有好多故事嘅，全部都係聖經嘅故事嚟嘅。咁佢咧全部都係有兩段嘅喎，一段係上，一段係下嘅文字啊！見唔見到啊？哦，好啦，原來呢種咁嘅睇咁嘅理解咧，亦都係我哋今日嘅讀經嘅方式嚟嘅。我哋每一個主日讀經嘅時候，見唔見得有三篇嘅？第一篇一定係舊約，第三篇一定係新約嘅福音，係咪啊？而呢個第一篇同第三篇咧，時時個主題一樣嘅。第二篇咧未必，因為咧第二篇通常係中途嘅書信。咁咧教會話，我哋除了知道了有这个信息之外，亦都俾多一个信息你，就是中途所讲的嘢，所以有中途书信。所以这种理解咧，旧约同新约的关系咁样咧，其实那个时代亚历教宗咧已经睇得到啦。佢用嗰啲画家将佢嘅思想表达出嚟，你可以继续睇落去咧。譬如另外一幅啦，讲到耶稣行国选礼啊，去第八日嘅时候系行国选礼，耶利米亚就话犹太人。猶大人，你仍應該為上主自行割損，除去你心上的包皮。意思即係話咧，佢想講出咧，猶太人嗰個割損咧，其實個含義喺邊度咧？就係你哋嘅心都應該行割損啊，即係話要悔改啊。咁所以，但係耶穌都係一個猶太人嚟嘅，所以佢亦都實踐咗梅西嘅法律。咁但係嗰一刻裏邊咧，亦都預示咗佢將來嘅使命。係滿咗八日，孩子已經受割損，遂給他起名叫耶穌。耶穌點解？救世主，係咪？所以有呢個咁樣嘅意義喺度啦。如此類推咧，有仲譬如有一幅咧，呢、這、一個左下角嗰幅咧，係咪聖家逃亡啊？去到埃及之後翻翻嚟啊？咁佢點理解咧？啊，佢話我必要逃往遠處，在荒涼的地方暫住。呢、這個聖榮嘅説話啊，咁佢明白咧，這個就係咧起來帶著嬰孩和他的母親逃往埃及去。這個係天使對約瑟講啊。邊到佢將個新約舊約即係埋一齊。好啦，呢種咁嘅理解咧，其實係當時咧係有聖多馬斯啊，佢曾經講過嘅啊，呢啲咁樣嘅解釋啊，咁樣對住嘅，或者亦都有另外一個聖人咧，聖安托尼諾啊，都有講過嘅。好啊，咁但係咧，我想同大家指出嘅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咁呢個教宗亦都講咗一啲好特別嘅嘢嘅。啊，我哋睇下，仲有一幅係咩啊？這個係諸聖嬰孩啦，記唔記得啊？諸聖嬰孩嗰度佢亦都講咗嚇。一個是流無辜者的血底下話咩咧？嗰啲係嬰孩被殺啦，所以佢將兩件事拉埋一齊啦。啊，或者好似仲去到呢度講最後晚餐係咪啊？係咪呢個最後晚餐嚟？耶穌當幫門徒洗腳係咪啊？咁佢於是咧就亦都講出這個要洗滌啊，你嘅罪過啊等等啊。啊，如此類推，這個講靈性體啊。好啦，最後咧去到公審判添，即係呢個呢幅畫好長嘅，完全咧講曬呢樣嘢。好啦，最後就係，亦都係呢個教宗咧，這個教宗咧佢
佢做咗一樣嘢，就係話佢解釋咗咧。佢話其實嗰個四個會物咧都可以當係四部福音，係佢講嘅。點解咧？佢話馬竇一開始係講乜嘢？亞巴郎支持耶穌基督嘅福音啊，係咪啊？但係又講咩噶？佢話亞巴郎生伊撒格，伊撒格生雅各，把一路數落去啊嘛，講曬耶穌人性嘅祖先啊。所以用咩嚟到象徵咧？用人咯。你見到一個好似天使，因為佢有對翼啊嘛，係個人嚟嘅嗰個，只不過有對翼，因為嗰度話嗰個活物有翼啫嘛。之後仲見到乜嘢咧？仲見到咧馬爾谷係乜嘢啊？係只獅子啊！點解係獅子呢？因為獅子佢嘅聲音喺曠野裏邊，佢咆哮咧，個都驚嘅，個都要聽佢嘅。呢、這個就係約翰喺曠野中宣講。馬爾谷福音一開始就講咩啊？約翰喺曠野宣講咯。佢話有個聲音啊喺曠野度呼喚啊嘛，啊你要悔改，預備上主的道路。所以呢個用咗馬爾谷啦，用咗係獅子啦。第三個係咩啊？是路加，是牛啊！為什麼是牛啊？因為一開始講緊咧就係扎加利亞，約翰嘅爸爸，佢係司祭嚟嘅。司祭喺聖殿做咩嘅？做祭獻咯。用咩做祭獻啊？用牛咯。所以就拉到呢度啦。所以即係話約翰同埋佢爸爸嘅事蹟啦，嚟到開始啊。呢個係路加啦。之後鷹咧係象徵咧約望。咁佢點樣理解呢？就係傳説話啲鷹咧可以直望太陽嘅，其實冇一樣嘢可以望太陽嘅嚇。不過佢就講佢嘅好鋭利啊，所以甚至佢唔單止見到呢個人嘅耶穌啊，但係仲望到呢個係天主子嚟嘅。甚至係耶穌降生之前嘅事，佢都睇到就係咩啊？在起初聖言已經喺度，佢係天主，佢同天主同在，所以好似鷹咁鋭利啊，睇到咁嘅意思。所以咧，又從嗰陣時起手咧，就用咗呢四個活物咧。嚟到象徵呢四部福音，好啦，呢個咧亦都係順帶咧喺呢度提一提啦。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呢個教宗咧裏邊所講到。所以最後咧，我哋去翻呢個咁樣嘅圖畫，就係咧佢見到嘅呢個神事。咁我哋咧做一個好簡單嘅反省咧，就係喺呢個神事裏邊，阿扎克爾見到天主召叫佢啊。所以呢個天主召叫阿扎克爾咧。是给了他一个使命，叫他代替他讲说话。但是最重要是什么呢？就是他讲的说话不是自己说话，而是天主的说话。所以天主怎样啊？将一本书给他，要他吞落肚，记不记得这个？好，这个我想大家呢就回去再想一下。很多时候呢，我们呢就会，尤其是一些主日学导师啊，或者一些舞蹈班的导师呢，听日我要讲啊，讲什么？于是我今天去预备了。但不要忘記個預備咧，都係乜嘢咧？都係要食咗落肚嘅，唔係淨係你識得講俾人聽啊，仲係要你真係去實踐咗。你嘅成功喺邊度咧？你能夠使到人哋可以歸依天主咧，就是、因為你相信咗，因為你實踐咗。所以唔好忘記咧，我哋都要做埋呢一步，好似先知一樣咧，唔單止淨係去做咗天主代言人，仲要係點樣咧？我哋應該係第一個。聽了和去實踐了消化了那一個，天主保佑。